中醫都講過咧，飛滋同埋唇瘡呢個問題。咁營養師方面咧，點樣去理解咧？究竟我哋生飛滋同埋呢個唇瘡咧？我哋請到咧就係營養師黃薇小姐同大家講解下。多謝你，黃小姐。營養方面又點樣睇咧？營養師又點樣睇咧？生飛滋喺生飛滋嘅情形咧，我哋會諗到係同免疫系統有啲關係嘅嚇。咁如果免疫系統比較弱嘅話咧，我哋可以考慮即係喺個飲食上面咧留意一啲特別嘅營養素，就針對免疫系統嘅。咁例如咧有幾隻嘅營養素咧都會同免疫系統係好有關係。係邊啲？就台面上呢啲啊？唔係，我哋其實會講咗啲營養素先啦。營養素係邊啲咧？譬如維他命 A 啦，乙型胡蘿蔔素啊，維他命 B 啊，維他命 C 啊，維他命 E 啊，或者甚至一啲嘅礦物質咧係叫鋅啊咁樣，都同免疫系統好有關係㗎。咁即係台面上啲食物就同佢有關啦，係咪擺咁多喺度？係啦，所以咧其實都想提大家，如果想喺一個均衡嘅營養咧，去針對免疫系統咧，我哋食嘢嘅時候要留意翻選擇啦。譬如我哋中國人咧會食得比較多嘅係米啦嚇，咁食米嘅時候都要留意揀一啲叫做紅米或者糙米嘅嚇，因為我哋平時食嘅通常會有白米，白米咧就經過磨製㗎啦，基本上面咧好多營養素啊 B 塔啊 E 啊都冇晒㗎啦嚇，咁原來我哋每一餐食米嘅時候，成日話難食喎，有啲人話哇又韌啊又硬啊咁又難煮啊。其實咧初頭有啲人係唔適應嘅，咁可能要浸嘅時候比較長少少，或者用煲粥嘅方式咧去做咗先，適應咗先，慢慢咧就變成煮成飯啊咁樣，同埋用兩溝嘅形式。咁其實咧食得經常食嘅時候，你會發覺抵抗力好咗啦，同埋個口感都好好多嘅。其實冇錯啦，同埋都好多功能喺入邊㗎佢。咁呢個菜咧菜蔬都成日食㗎啦，我哋有咩特別咧又？係啦，嗱，我哋留意翻菜蔬，我哋一般人咧會食菜蔬就會留意到係食綠色嘅菜就叫做菜嚇。咁其實你想免疫系統更加強嘅話咧，我哋要留意食一啲有橙紅色嘅蔬菜都係好重要嘅。即係而家你台面上呢啲瓜類啊，呢啲都係適宜嘅。點解咁講咧？嗱，因為咧橙紅色嘅蔬菜入邊咧，佢嘅胡蘿蔔、乙型胡蘿蔔素係會特別高嘅。即係唔係話淨係食紅蘿蔔先有嘅？呢啲咁嘅都有嘅。都會有㗎，係啦。咁同埋咧會有其他嘅防癌嘅成分喺入邊添。咁所以咧我哋要留意啦，就唔好菜咧就覺得係食綠色菜就係叫做食菜。其實要留意每一日入邊咧最好有兩隻顏色嘅蔬菜配喺。咁我食多幾種咧，譬如顏色有6、7種，我照食6、7種都得。當然更加好啦。但係一般嚟講，我哋要求無論你食幾多種顏色啦，夾埋你一日最少都食半斤嘅菜嘅嚇。有2種顏色有半斤嘅。係啦，咁夾埋就半斤菜，咁就差唔多啦嚇。咁水果咧有咩特別？嗱，水果方面咧，我哋一日要食2個嘅水果嚇，好似拳頭咁大嘅，我哋叫做一個啦嚇。咁但係都要留意，即係我哋盡量都唔會淨係食某一隻水果，我永遠都係食蘋果，永遠都係食橙。我哋希望喺個水果入邊，我哋都係選擇唔同嘅。又要多樣化。冇錯啦，因為唔同嘅水果入邊嗰個維他命、礦物質各樣嘢都有少少分別嘅嚇。咁你經常淨係食某一類別嘅水果，咁你可能有啲營養你未必吸收得到啦嚇。咁所以都要留意翻嘅嚇。係咪一定要使唔使食時令嘅水果咧？又時令當然係會好啲啦，因為時令嘅時候即係會喺個季節入邊最好嘅，最好啦，最適合嘅係啦，冇錯啦，係。咁我食到啦，講到肉啦、海產啦，咁點咧？講到肉咧，咁肉入邊咧有蛋白質啦，咁我亦都維他命 E 啊，亦都有鋅啊，咁呢啲對免疫系統都係重要嘅。但係香港人好多時咧，我哋會見到嘅淨係食肉啦，淨係瘦肉、豬肉啊咁樣嚇，咁可能好多時又驚膽固醇高而唔敢食一啲海產類嘅，咁亦都話驚雞蛋入邊膽固醇都比較高嘅。其實我哋喺個肉類入邊咧，呢啲都應該係概括喺入邊嘅。我哋一日希望大家食4、5兩嘅肉啊，咁最多去到6兩到嘅肉啊。咁呢度入邊咧最好就唔好永遠都係食豬肉，或者永遠都係成日食牛肉，而係海產類啊、蛋類啊，即係乜嘢都食啊，佢最好。都包括咗喺入邊。但係就唔係成日食死一樣嘢。冇錯啦，係啦。咁呢啲奶類品咧？係啦，如果飲奶嘅時候咧，我哋都係希望大家咧有一個好嘅選擇啦。咁除咗我哋飲啲低脂脫脂奶之外咧，其實我哋可以考慮一啲乳酪飲品，因為入邊咧有乳酸菌嘅。酸奶咧成日話好，成日話好在邊一度咧？關免疫力咩事？有㗎，佢嘅乳酸菌咧可以增強我哋嘅腸臟嘅免疫系統嘅，咁令到我哋腸臟消化得好啊，各樣嘢排泄都好嘅時候咧，咁你可以幫到我哋嘅免疫系統好多㗎。嗱，你頭先所講嘅全部都係針對呢個成個整體嘅免疫系統。如果我淨係口腔問題出現咗，會有咩特別針對性嘅啲食物咧？係啦，當你口生飛滋好痛嘅時候啦，咁我可能叫你食蔬菜啊、食水果，你又
更加辛好痛苦啦。啊！有咩過口都痛啊！係啦，OK，咁咧其實嗰個時候就最好㗎啦。咁可能連埋食其他嘢嘅胃口都冇乜，咁可以點做咧？我建議大家咧就係可以將啲水果或者係蔬菜揸汁嚇，咁啊水果揸汁嘅時候咧，我哋可以做成奶食，加啲低脂奶、脫脂奶啊，甚至乳酪落去一齊食，係啦，咁嗰個效果會好好多。又好飲啊，又唔使話飲。過得咁辛苦，咬得咁辛苦。冇錯啦，亦都冇理由話冇少咗個藉口話唔食到。係咪越痛嘅時候更加要適宜飲？冇錯啦，當你係狀態越差嘅時候咧，我哋嗰段時間嘅維他命 C 啊，最需要更加需要嘅。咁你更加係用呢個方法咧，更加容易吸收到，同埋唔會經過煮食嘅方式嚇。啊因為啲菜煮得耐咧，維他命 C 都會少咗㗎啦。咁大家留意下啦，營養師方面有咁嘅建議俾大家，不妨參考下。好啦，呢個時候交翻俾黃醫師同埋中醫西醫一齊，大家打電話入嚟187202傾下偈啦。